哎呀，今日終於有帶鞋啦！咦，我頭先唔係撳咗遠足嘅咩？我成20分鐘嘅，點解？去到下邊東區醫院嗰個位15嘅啫喎。今日行得咁慢咩？冇理由噶。係喎，真係慢喎！嚟啦！下一個熱身200米，撳埋個 tracker 先。嗱，應該冇錯嘢嘅 ，lock 咗機，撳咗手機，唔係撳咗隻錶，而家撳個手機。咁 warm up 200米嘅，我冇記錯呢個應該係 interval 嚟嘅。咁一陣先算啦。哇！但係好濕喎，個地。部機好搖。今日另一邊跑先，跑200米。咁不如咁啦，唔係唔得嘅，但係上次都話試過，我好似要開始喎，點解佢？我開始訓練200米，一開波唔好咁勁，細步啲，步頻100力。佢話夠啊，53秒啊，有啲假喎呢個，我都冇兜晒成個圈。我7點起身，7點幾起身都冇落雨喎，而家成10點喎，即係6點淋一淋咁樣，咁啊冇太陽都過唔到，夠低嘅咯喎，唞咗分幾嘅咯喎。啲人話唔知分半鐘唔再跑翻就冇嗰個效益嘅喎，但係有啲人話係要點都要等個心跳跌翻落去先得喎。我要再溫書先得，120係咁可以啦。得咗52，好燉啊部機，應該校邊度？少啲講嘢，等佢可以快啲落翻去先。我冇睇到啱啱係幾多添，但頭一組啊，根本上係跑唔喐。第二組好少少，我冇行到，我淨係停喺度。等多陣啊！真係有2分半咁多。好，開動啦！
已經2分鐘啦，心跳1、2、3啦，哇！好在我頭先開機咧，就諗住話俾大家知2分鐘都仲有3厘，咁點知咧佢突然咧就變1、2幾，咁我就嚟下一段啦。我49啊，希望佢度，希望佢冇度錯。好攰啊！呢一組161，好，我停喺度啦。而家咧1分20秒，唞咗，心跳都仲139、140。哇！早幾日到倫敦馬拉松，個世界紀錄太快啊！實在，我而家咁樣跑咧，4分幾 P 都冇，即係4分尾咯，4分鐘啦。哇！佢哋嗰啲係2分尾嘅喎，我諗佢係全程冇慢過我嘅極速。唉，因為當然我年紀大咗啦。而家咁樣200米冇助跑器，有助跑咪快2秒俾你，點都要40秒噶啦。我2分10啦，都1.3幾。我見1、2幾我都喐啦。我最多問多次人 check 多次，係咪真係唔可以咁快心跳去繼續？1、2、8嚟啊！哇，41啊，好快啊！俾多咗力㗎，165心跳我好扯啊！第4區，頭先5區嚟㗎，160幾已經係我嗰個年齡上面，171、167、168已經係5區嚟，紅區㗎啦，真係2分鐘啦，139唔跌啊，冇喐過，係有吹水嘅，咁耐先跌咗唔少。而家個問題唔係個肺氧問題，我都順晒條氣嘅，但係佢個心可能排啲嘢咧。1、2、9開始啦！跑唔到啊！唔該10米，你帶我啲 WhatsApp 出嚟，搞到我睇唔到。170、169，話就話慢咗啊，但係感覺係快嘅，俾多咗力，可能唔去啦。太長啦，休息唔應。好啦，咁咧就2分半啦，心跳咧就仲係1.3幾。咁到底唞得耐會冇效啊，定係心跳低唔夠效咧？咁我嚟而家試一次。哎呀！唔會跑，咬齊啲。幾多米？好攰，夠唔夠？夠！哇，42秒呢一個，哇，爆啊！冇彎道咧，仲辛苦啲，因為個反彈起動咧，好食心跳啊！165應該就唔止嘅。冇啊，164啫喎，我唔跌啊，仲164啊！又翻嚟啦，2分10秒啦，唞咗132，咁就差唔多喎，冇我預期咁差啦，即係都係
2分幾就快1、2幾心跳啦，咁都跑得嘅。哇！但係頭先嗰個竟然係，哇！又135喎，做乜事啊？反錯啊！其實我仲 feel 到少少，冇頭先咁樣。頭先係2分半唔錯嘅。好啊，去啦！跌到埋，哇！好攰啊呢隻，做未得嘅咩？應該諗咗長啲嘅，1733條56，我唔準㗎喎，是但啊！171咩區啊？紅色，166都紅色，171就爆標。我就1個禮拜1次呢啲啫。我見有人咧跑 interval， 唔知點樣咧，有個師兄留言話保重，就唔知係咪覺得佢嗰個練法太激進、太傷身。咁我真係唔知啊，因為照計1個禮拜1次 interval 咧就好溫和嘅，應該唔需要2個禮拜1次。2分08、2分10，心跳132。而我而家呢個感覺咧都 OK 嘅。仲有2組，129啦，去啦！唔好熄啊隻表。跟住關注啲先。46，諗住校個美顏模式咧，佢話冇啊，係咪我？佢意思係咪我冇啊？冇可能。119喎 ，good 喎，你去兜圈。153心150嘅畫面應該153。我都行咗分幾鐘先坐，應該冇事啩。好快啊，半個鐘練完。好，條片去到呢度再見。